近排咧呢一套港產片，今天應該很高興咧喺院線上映啦，同大家睇下2026年嘅 Fringe at Midnight 究竟係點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睇下呢一棟 building 啦 ，Fringe Midnight Medical Centre。咁其實入邊都係一啲嘅診所，有 pharmacy 啦，樓下就唔特登睇下，都係一啲診所之類嘅牙醫啦。大家有冇去過第一廣場？經過我自己經過嗰次，但係我係未入過去嘅。咁其實入邊有啲咩嘅？我係完全唔知。我想講有時間就去探索下啦。Fringe Midnight Centre， 首先雲上米線啦，麻辣燙。呢間 Teams 嘅 decoration 都算唔錯，家具嗰啲啊，韓國炸雞呢度點解上下有啲唔同嘅？我諗 keep 咗呢啲應該係做緊韓式炸雞，跟住呢一間係尖一筷子。水煮魚嗰啲係咪？好似係食字，我覺得呢間有新嘅喎，食刀削麵蓋飯。圓明園啊，圓明園啊，佢係燉品糖水中藥行，咁其實都應有盡有嘅呢一個，淨係呢個 corner 嚟講。曲小姐串燒好似係粥底外鍋嘅。雞皇店呢間係啲壽司雞又幾好食下嘅，租車服務。跟住有間壽司嘅呢度，包子啦，聯通快運、美蘭發、留一手，其實係算抵嘅應該。沙鍋喎，另一間 haircut， 大葵樹副食店啊，副食店都未食過，但係佢本身食得多。林香玲又係嗰啲咩鴨屎檸檬茶，應該係啊。6星級針灸，風能餅店，餅屋啊，餅屋呢間都 OK 嘅，得月華苑啊，月華苑都經典嚟嘅，都係偶然會嚟食下。鼎盛農家菜啊，佢哋係而家係點啊？裝修定係點？似轉另一間嘢，金鐘城冇錯。春風十里記得係串燒嘅，我一火堂係Pepper Lunch 嘅 friend 啦，最串未食過，又係串燒。火鍋唔好意思 sorry， 串燒定火鍋？串燒又有，火鍋又有啊。茶飲啦，孖酷 tea， 塔嶺巴寧，即係巴寧。Optical store 眼鏡鋪，好 high end 好似呢間。咦？魔芋執緊咗啊！好嘢，喜記啊變咗而家。喜記又係賣咩啊？大排檔喎。變咗喜記，之前係魔芋嚟㗎。呢一個 poster 嘅 design 係00年代嘅 style 啊。三提又係串燒，電器鋪飛利係唔係飛利浦係惠而浦電器。河北美食，如果我係河北人，我買花係咪可以叫河北採花呢？茶話龍 FA3 Club Kitchen 港式菜咧。A0 Cake 定 AO Cake 啊？唔知點解係 Magic Health Clinic 咧？有咩 magic 咧？睇唔出啊，擋住晒，睇唔出啲 magic 啊。滷味唔係講到粗口，係真係滷味啊！土狗咖啡飲過一次，幾好飲下嘅。孖茨，即係佢有個咁嘅樽，我初頭以為係嗰啲鹼液嚟嘅。滿記，哎呀結咗業啦！哇炒雪糕喎，炒雪糕好食喎。發聲唔係發燒味，
個裝修好靚下，啲嘢唔知有冇食，係啦，篤唔篤喎各位？呢間就好耐㗎啦，呢間嘅公仔機啊嘛。哇！我睇級差啲睇唔到，啊台主差啲仆街。Oh my god！前面一間係榮華苑啊，酸菜魚啊，大概係唔係麥臘腸。到咗 Scarborough Village Mall 嗰邊仲有一間嘅，呢一間就未食過。哦，呢間係啦，冇錯，轉咗做船麵啊，石鍋魚，印象好深係我喺度食魚跟住近到，近到跟住冇事嘅，最冇事嘅，係啦，唔係大家就見唔到我噶啦。我個哇海鮮市場3萬海鮮，3萬。滿庭香，哇好香啊，真係好香，真心香。LC 嘅老豬啦，真係。哦，呢間仲喺度嘅，另一間越南菜。呢間係都 OK 嘅，我覺得個裝修好靚。我想講馬力紅咖啡店，呢個壁畫係幾靚下嘅，我覺得係幾靚下嘅。哇！跟住呢度係劇本殺嗰啲啦。桌遊啦，寫字樓、南豐劇本殺、小藍茶，佢兩個係同一間嚟㗎，即係同一個集團，因為佢哋都有個藍字。霧江 cafe、Coco 啊 ，Mr Surprise Lab， 哇！隻皮卡超畫得好靚下喎，可能係轉咗做行花狗好似冇咗啦，已經係，好似就係咁多啦。今集係咁多先啦，拜拜。